10磅粉啊，5磅水咯。而家其實一路都係同個時間競爭緊嘅，一路做一路學，一路錯一路改，同做人一樣，得我自己一條欄嘅，慢慢做咯。25年前到啦，當時我哥咧就想頂俾人做，後尾我問佢頂俾我咩價錢，咁我價錢咧貴過人哋，但係我冇錢直接俾佢，每日還錢俾佢咯。不過冇乜所謂啊，最緊要有生意做咪得咯。呢個故事真係我都唔知喎，雞尾包點解叫雞尾包？菠蘿包同雞尾包咧做法一樣，只不過咧係個形狀唔同啫。嗱，而家為咗時間關係咧，開個快機，將佢時間快翻少少。而家叫做啱啱叫撈好。當佢暈晒嘅時候，就係收成嘅時候。但係而家咧冇佢咧，佢嗰個麵團咧嗰個溫度咧同頭先就爭啲啦，冇頭先咁凍啦已經。一路打一路佢會扯高，越打越滑嘅。起咗個麵大概等佢5分鐘，等佢鬆一鬆咯。唔鬆個麵團咧就會實啲咯。做麵包嘅咧，你唔好超過34度啦，40度咧就會燒，就唔用得噶啦。因為嗰陣時咧喺我間飯屋做麵嘅咧冇乜熟客，靠底薪就揾唔到食嘅。嗰陣時就開始接觸麵包呢一行咯，冇諗過會整係會做咗呢一行。嗰陣時其實係點咧？我都冇心自己做嘅，諗住請師傅就搞掂㗎啦。始終唔識做都唔得喎。咁啊唯有希望偷師啊，但係偷師都偷唔到乜滯。譬如最簡單啦，幫佢稱嘢啊，但係都唔係成日稱咯，因為你稱得多，你會知份量啊嘛。冇晒師傅嘅時候，真係要一路做一路改咯。求人不如求己，係咪先啦？雞尾包有椰絲啦，有牛油啦、奶粉啦、砂糖啦，做得好食就要落足材料。因為而家咧有好多大公司咧，佢奶粉落唔夠啊，變咗個包根本都唔香。因為雞尾包最主要奶香佢就係奶粉，但係奶粉係最貴。師傅冇做之後就自己頂上咯。開頭梗係做得差啦，咁好在啲客又好咯，佢將佢啲意見講出嚟俾我聽。佢話我啲包好似鴨殼咁，我就嗰陣時諗起乜嘢係鴨殼啊？我理解佢就係難食，但係又唔知點樣難食。我就諗翻起師傅嗰陣時打麵嗰啲形態係點樣樣咯。諗翻起就好簡單咯，根本就打麵打過籠。嗱，好似譬如方包出爐嗰陣時靚，但係一凍到咧佢就揸晒腰。嗰陣時不斷點樣做都差。後尾發覺原來我方包咧係個斤重啊，就令到佢凍咗之後咧收腰啊。只要好簡單啦，我打麵唔使打咁耐已經搞掂。但係因為嗰時冇人去講解俾你聽，咁就變咗好難咯。當你明白咗各種道理咧，就其實好簡單。嗰時開始就計時間啦。譬如我而家打麵打15分鐘或者17分鐘嘅。咁我就每一次打麵將時間縮短咯，咁跟住睇個麵團個形狀咯。最緊要有一樣嘢就係你唔好驚人哋彈你，人哋係袋緊錢落你個袋。包咧我就唔用豬油，因為自己知識唔多，係睇電視得翻嚟嘅知識係膽固醇咧係會積聚嘅。如果我哋做麵包用豬油嘅，啲客幫襯你，咁咪好似對啲客唔係咁好咁咯。等佢慢性中毒，咁就諗住用植物油咯，起碼植物油就唔會有呢個問題啊嘛。其實都一樣做到麵包噶，佢都可以一樣軟熟啊。以前我諗出6、7盤包咯，剩咗就出少咗咯。一日嚟講，起碼少咗有10盤噶都，40零50盤啦。即係好簡單啦。如果你做嘅嘢，人哋點解要幫襯你啊？有唔同，人哋先會覺得好食，好食咪會幫襯你咯。我哋菠蘿包個皮咧係用生油，主要係生油做，但係咧都好鬆脆。一個麵包咧，你要明白佢唔難，要做好佢就難。佢軟熟得持唔持久咧？會唔會話出爐軟熟，跟住一陣間就硬咧？譬如你個包開得細嘅，發得大嘅。咁個包咪好似而家嗰啲包好空心咁咯。好，多謝晒。
而家菠蘿包咧就賣4蚊個，咁我都想多啲舊街坊有啲優惠，咁啊遲啲3蚊個菠蘿包，蝕唔使蝕係賺少啲啦，即係好老實咁講，咁冇理由話賣少1蚊就蝕嘅，係咪先？即係好老實咁講，只不過係賺少啲啦，賺少啲回贈啲街坊咯。即係錢雖然係緊要，維持到咪算咯。有陣時有好多咧，即係以前嘅小朋友，而家大咗結咗婚啦，專登翻嚟呢個區睇下個變化咯。有陣時譬如經過我哋鋪頭啊，原來你哋騰龍閣仲做緊啊，傾兩句咯。我其實講真，我就唔叻㗎，我淨係識得做㗎咋。我都希望有年輕人做學師啊，但係而家就有咗最低工資啦，佢想做學師都唔得。如果淨係靠我自己，我淨係得一雙手咯。